大家睇下，哇！10萬蚊08千， 10萬蚊08,000，好易睇，聽講話賣咗好多間㗎。仲要好好賣添啊！係啊！哎呀，咁叻已經幾喎！誇張啊！ 25年11月先交房喎，嘅嘢食就到咗啦。總之你唔好理佢幾多斤乜嘢好啦。呢煲76蚊，係啊，成煲齊晒，清湯幾蚊啊！喂，又有馬蹄，不過我哋咩都齊啦咁叫到呢啲菜，煎埋個帶皮嘅。老婆最中意啊！佢話食羊肉咧唔帶皮咧，就叫老仔退錢啊！新疆嗰啲唔帶皮。樣啊！哦。喺黃沙地鐵站，好明顯1號線及6號線交匯。咁樣我哋咧就會喺 F 出口出去，哇！咁刺激嘅喎。行樓梯廣場嗰個出口，係啊，咪行一段嘅啫。行少少啦。係有過到去對面嘅咩？我哋係啊，係喎，嚇，點解唔係過到去對面嘅？傻嘅，對面係咩出口啊？唔知啊，係豬啊！哎呀，唔知。出到去話俾大家聽咩事？冇錯，我哋咧要喺呢度往左轉，咁啊行咗幾級嘅啫。喺呢度新開嘅，經過咗好多年，終於開咗嘅黃沙輪渡碼頭呢個出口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晏晝差唔多5點啦，老婆咧就好有興致，話帶我去坐船。坐船去邊咧？梗係唔係蓮花山啦，我哋坐船過芳村。嚴格嚟講咧，應該叫輪渡。啊，係有啲平價嘅豬，平價嘅2蚊過到對面。咁啊唔似話去百幾蚊嗰啲要同人逼嘅，咁啊各界有千秋啊，嗰啲有嗰啲好玩嘅，嗰啲仲有杯水飲下添，呢啲就冇嘅。哇，原來咁長嘅喎呢條道，咁係上邊係6236，咁一出到去咧就係黃沙海鮮市場嚟㗎啦，就唔使行嗰條人行天橋。不過我見到好似前邊都係行喎，冇手扶梯嘅。呢度一出嚟呢個好方便啦，我哋期待咗好耐嘅呢個應該叫 F 出口係咪？ F 出口嘅另外一段，另外一段過街隧道，一出到嚟咧就已經係沙面㗎啦，就唔使行天橋咯，好爽啊！喺右邊咧就係黃沙海鮮市場啦，因為唔食海鮮咧唔好去啦，啊咪俾人哋笑我哋唔食啊齋睇啊！我哋坐黃沙輪渡碼頭。前邊有個黃色嗰度咧，拍過嘅呢個，我拍過嘅其實係，拍過啊，係啊，不過好耐之前嘅事啦。哦，呢個唔係叫站口嚟嘅，叫過街隧道 F 口連接通道。咁至於嗰度咧，就係沙面道，睇唔睇到？沙面道啊，嗰度咧有個停車場啦，立體式嘅。咁喺呢度咧就會有好多應該係白鷺嚟吧嗰啲喺度棲息，然之後食嗰啲魚咯。至於呢邊咧一牆之隔黃沙水產市場。嗱，而家咧天氣好，咁啊因為北方咧已經開始轉凍㗎啦。白鷺會唔會遷移㗎？即係由北往南咁㗎？應該會啩，我估㗎咋嚇。應該會，我就當會啦嚇。喺晒個雪地。因為以前我記得夏天係冇咁多嘅。唔係啊，而家啲環境靚咗。係環境好咗，嗰啲空以氣。前啊，可能打鬼晒落嚟嗰啲次啊。咁啊唔知啊。而家你打一隻啊，係監都有得你踎喎。係咧。真係啊，所以麻雀都要坐監啊。嗯。喺黃沙水產市場。空間。都有科普一下先。咁海珠區咧就叫做河南啦。咁啊，越秀啊、天河呢邊咧就叫河北啦。咁其實咧，一條珠江河咧係將廣州分咗3個區域㗎。咁河南、河北即係啱先講過啦。其實仲有一邊咧就係芳村。芳村咧以前係叫芳村區，而家咧就合併咗係荔灣區的一部分。咁啊，芳村咧就越嚟越靚嘅，既可以睇日落啊。嗱，我帶你哋2蚊坐船睇日落。正啊！就唔係話百幾蚊坐嗰啲，2蚊嘅啫。百幾蚊有百幾蚊好嘅，
係真係靚嘅。你出嚟遊玩咧係要窮遊得嚟咧，仲要係選擇夠多啊嘛！我要睇日落，咁究竟去邊度好咧？唔係話使錢就好，使錢唔係唔好。咁你去到哎呀唔係好啱心水走，咁嘅錢就使咗好無謂噶嘛。水上巴士咁廣州嘅輪渡咧，其實就唔貴嘅。佢唔似香港過海，香港過海梗係貴啲啊，時間亦都好長。咁廣州咧就大概係5-6分鐘都過到去㗎啦。2蚊係嘛？以前都會有珠江遊嘅黃沙，但係而家冇啦，好明顯。有，而家都有啦。都有嘅咩？黃老吉哦，黃埔號。呢個時間。唔同嘅船就唔同價，可口可樂號、咩史路比號。哦，史路比號好似仲有嘅喎。港遊1樓係128，唔同嘅船唔同價嘅，就基本上都超100蚊㗎啦。嗰個廣州酒家嗰隻船咯，廣州酒家史路比號好似早排睇新聞講話冇咗，我唔係好記得，不過我未坐過嘅，咁啊都係坐信息時報號應該係。唔係以前都係㗎，喺芳村坐珠江日夜遊係平啲㗎。係呢邊平啲嘅。係啊。呢度咧就係候船室，我哋唔入去住，因為船好似未到。呢度咧就係嗰啲開船咯喎，個船已經到咗咯喎。會有啲紀念品賣啦，然之後呢邊咧就啲卡方便啦，2蚊羊城通，咁啊可以上到船啦。個船就係咁樣嘅，呢個叫穗水巴55號。哇！睇住日落嚇，個太陽就喺2間屋中間啊。老婆話仲諗住喺條船度睇日落，可惜剛剛遮住咗。不過咧，其實個太陽未落去嘅。係啦，就過對面咁就係㗎啦。之前咧坐過一次咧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啊？過到對面咧，都好快嘅，不過當時就未整好咯。咁啊，要坐船過去對面睇嗰個白鵝潭藝術中心啊。不過有個小遺憾就係白鵝潭藝術中心咧，5點鐘就關門㗎啦。呢個輪渡咧係好快嘅，唔似話廈門啊，又或者武漢嗰啲，因為始終個珠江個面咧係冇咁闊，廈門嗰個就海，武漢因為長江始終係闊過珠江好多嘅。咁上次喺武漢坐都成10分8分鐘㗎，同埋咧唔俾開窗嘅，就算有都係好窄嘅窗。咁但係呢度咧就有幾款大把窗。既有呢啲踩電雞過江嘅市民啦，亦都有一啲坐地鐵嘅市民咯。咁因為始終咧芳村呢邊嘅地鐵站口距離碼頭咧係有一段距離嘅，所以可能佢哋住喺碼頭附近咧就唔坐地鐵咯。大家有留意上一集嘅影片咧，我咪講過廣州酒家濱江路嘅分店嘅，就係呢一個位置啦。好得天獨厚啊，好靚啊！不過咧嚟到呢度我先發現原來佢喺度裝修緊啊，成個外牆封住晒，就喺呢度啦。
如果大家翻到嚟廣州遊玩，喺西關玩得都好似比較盡興啦，咁啊想再深度啲嘅咧，用2蚊咁大把，你就可以咧喺度欣賞珠江面。呢個角度係最靚嘅，因為咧你可以睇到正前方大概係人民路啊、大鐘樓嗰度咧嗰個位置啊嘅建築物嘅。咁啊夜晚嘅話，好似係冇輪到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7點鐘之後。而家睇啱啱好，睇住嗰啲太陽咧、日落咧，嗰啲光射落嚟。其實我哋今一次都已經早咗啦，再晏少少仲靚，計準個時間就得㗎啦。終於就過到嚟芳村啦。平時就開車多，今日咧就坐船過嚟，有啲唔同啦。其實都多人坐船喎，呢度幾多人？呢度冇船。有冇船啊？海珠區應該係冇嘅。咪以前有嘅。以前梗係有啦，以前好重要一個交通工具嚟㗎嘛。依家就冇。遠處大家睇唔睇到？嗰個就係珠江夜遊，應該叫南海神廟號啊。如果冇搞錯，咁啊正前方嗰度咧就係白天鵝賓館咯。係咪好熟悉咧？呢個藝術中心咧，即使入唔到都好好啊！嚟呢度睇下都好靚嘅。呢度有個親水碼頭，我就喺度講緊。至於芳村有咩食咧，跟住佢就得㗎啦。佢又比較熟悉嘅。冇錯，呢度就係親水碼頭。去親水碼頭。睇下，哦，就係呢個位置。咁就可以咁樣沿住呢個河邊啊，應該都算河邊啦。咁樣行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嗰啲機器人啊，行去咁咯喎。佢係介紹一啲歷史嘅咯，廣州嘅。廣州歷史，因為嗰個船調轉頭行喎，有先頭係咁樣，佢應該係過去海珠區，過去天字碼頭嗰個方向啊。珠江夜遊嚟到白鵝潭就掉頭。掉頭哦，係啊，就喺呢個位置掉頭㗎啦。係啦，原來清朝其實係咁嘅。嗱，我估嘅就係因為天黑咧，一跌咗個人落去咧，你係會唔知道㗎。咁啊冇辦法啦嚇。鵝潭大灣區藝術中心就係咁嘅名啦。不過我哋嚟過嘅，但冇入去嘅。啱開幕嗰陣。係咯，開幕嗰時。其實咧，點解唔去咧？就係怕熱嘅啫。因為咧，大家可以想像得到呢條路，如果係夏天嘅話咧，就好刺激嘅。咁啊，而家天氣凍咗少少先夠我諗嚟。不過裏邊都係關咗門嘅，因為已經夠鐘收工㗎啦。村咧係一個舊區老區，但係咧改造中。咁咧有好多都係拆咗，包括我而家企喺呢度。以前咧就同佢老婆嚟呢度，即係未必一定係呢個位置㗎嚇。嚟呢度拍拖。呢度係做咩㗎？呢度咧，而再早之前你講過啦，就係食艇仔粥嘅，滿記艇仔粥，賣香蕉。係啊，嗰時我好中意過嚟呢邊買支汽水喺榕樹底下睇下書啊咁。哦。咁啊，時至今日咧，呢度發展成咁啦。再遲啲咧，呢度仲勁添，可能係因為有咁靚嘅光景啊，咁係會發展得好好嘅。即係佢可能起到好多新嘅大廈啊。高樓大廈咁樣咯，整好啲路啊咁，但係就舊嗰啲咧就會唔見咗㗎啦嚇，包括地鐵站啦，亦都即將整好㗎啦嚇。上次我哋揸車經過都見到有好多都已經成晒型㗎啦，其實可能已經用得㗎，只不過叫到月底嗰陣先得嘅，咁啊而家已經係2號啦、3號啊，今日4號啦，咁啊仲有20日左右咧就開通㗎咯。咁到時會更方便嘅。
喺船上邊咧，就睇到呢個景色，呢個位置最好啊！即係呢個救生用品存放箱呢個位影過去，就係啱啱可以影晒個珠江河咧呢個兩岸咧嗰啲景色嘅。不過咧就最好用長焦拍攝咯，呢個位好靚。又講啲傷感的事情，以前呢度咧就係綠居路，大家睇唔睇見正前方有好多車來來往往嘅嗰個位置咧？就係落芳村隧道過翻去黃沙嗰個位置嘅。以前咧同老婆咧就嚟呢度拍拖㗎啦。咁啊，具體邊個位置我梗係唔認得啦，拆成咁啊。而家咧就變成一個咁大嘅藝術中心咯。咁啊，至於嗰邊咧仲有立白嘅寫字樓。咁我記得同老婆喺嗰度食過羊肉煲咯。咁時至今日咧就已經變成咁啦。咁啊，我哋要帶住發展嘅眼光去睇事物啦嚇。能夠保育得到落嚟固之然好，但係咧冇辦法嘅嚇，肯定係要咁噶啦，冇錯。唔通地鐵都唔起咩？係咪？即係佢要城市係要升級換代，慢慢升級，慢慢升級。就正如好似譬如話而家嘅環市路啦。華僑新村啦，花園酒店啦，嗰個叫白雲賓館啦，其實以前咧都係種西洋菜嚟嘅啫，唔係講緊60年代、70年代啊，係1980幾啊、1983年啦嚇，都仲係種緊西洋菜嘅啫。咁如果我哋要淨係睇住以前咁唔發展，咁咪呢啲全部都冇啦嚇。最起碼我都仲住喺舊屋嗰度啊，好逼傑咁好唔好咧？係啊，咁啊有啲嘢要保留，有啲嘢又係要更新換咯，只能係咁咯。呢度見到咁多高樓大廈，又不得不提下房價啦，樓價。正前方啊嚇，白鵝潭萬象城、裕府。正前方呢兩棟好似筷子咁嘅東西，大家估一估幾錢啊？咁佢係華潤嘅樓盤嚟嘅，大家睇下，哇！10萬蚊，10萬蚊。08,000好易睇，聽講話賣咗好多間㗎啦，仲要好好賣添啊！係啊，哎呀，咁叻喎！幾誇張啊25年11月先交房喎，咁啊，但係華潤就信得過咯。就係啊，係啊，華潤係為數不多信得過嘅仲。因為佢呢邊咧一起好咧，就形成一個商業圈。係，咁啊，始終有錢人都是有的。有錢人大把嘅嘛，其實都仲有好多㗎，買隻香蕉使幾億嗰啲咁樣。但係你江邊嘅方景房啊，唔係好多啊。係啦。所以我就係聽講已經賣到成700-800。哇！幾誇張。呢個係成千萬喎，成千萬一間。咁你可以睇下其他嘅。使到成千萬嘅。其他啲。仲有其他咩咧？譬如話廣鋼花城，我哋係比較熟悉嘅。廣鋼咁啊，4萬3啫，就係288萬一套啊！我哋去買餸嗰度係咯，即係西朗市場附近嗰度都幾好嘅。唔會塞車咯，翻廣州。係咯。仲有咩啊？哇！呢個都係濱江上都不知道在哪裏。應該係芳村大道南啊！即係嗰邊係已經交咗房㗎啦。大道南咪係啊，8萬蚊一方啊！8萬蚊啊，700幾啊！700幾萬啊！離譜嘅。哇！呢個仲勁，幸福灣喺邊啊？東沙大道喎。咁就係元大廈嗰度咯，東沙咯。2000幾啊！哎呀！有2000幾萬啊！2000幾萬。躺平啦！哎呦！躺平嗰種。咁啊，有錢人啊，真係特別多。係。哇！唔敢睇嘅。睇啲二手。哇！但係好嘅，唔係呢度真係靚嘅，呢個係毋庸置疑嘅。因為佢望曬個江。好之後佢就。而且佢仲要係望曬成個白鵝潭。係。第時睇煙花正嗰度。係啊，相信其實係有觀眾喺呢度居住過㗎嚇，我知道係。但係咧，你係晚晚都諗唔到咧，時至今日係變成咁。我啲同學咪住呢邊幾多？拆曬先至起。其實咁㗎，賠得都幾靚嗰啲價。當時講啊嚇，聽講話賠得都幾靚嗰啲價，但係咧就咁你冇咁講啊，當時係爛地。佢又唔可以賠翻棟呢啲。冇可能嘅。係咁啦。就開玩笑。叫你賠去入邊可能入啲嗰啲咁。嗯。咁啊，有錢人就真係特別多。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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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啊，
係啊，當時呢度係好爛好爛。譬如好似前邊呢間屋已經係算好新淨㗎啦，呢間係啊，中間啲全部拆晒。啊，之前有煲仔飯大概喺呢個位置係啦，我都同啲波友嚟過呢度踢完波宵夜食粥啦。滿記都喺呢度附近，係。而家冇啦，全部都唔認得啦。嗱，呢度變到高樓大廈啦，嘿，幾勁，有排起啊！讓世界重回白鵝潭，呢句 slogan 好好。呢個咁大，世界鬼知你白鵝潭係乜水啊？就係。咁唔係嘅，知嘅，仲有停車場添呢度，見到整到咁靚喎。呢邊係咪腦科醫院嗰個方向？其實我都唔係好認得㗎，係咪呢個啊？腦科醫院係。好似係，好似係，差唔多呢個角度啦嚇。嗰度啊，睇下，又有啲舊屋啦。轉過嚟呢邊又有兩棟新㗎啦，又係舊屋啦。有條棍添，芳村站11號線啊！嗱，佢呢個新起㗎，呢度1號線04，即係1號線第4個站，11號線第20個站。就講明11號線已經係準備起好啦。使乜啲人買？咁有錢使乜地鐵嘅？傻嘅！咁唔係嘅，有總好過冇，有道理嚇。記得我哋第一次拍拖就係嚟呢度咯，喺呢度唔知邊個位食嘢啊。其實咧，你記唔記得我哋幾時結婚嘅？你幾號結婚嘅？我梗係記得啦。生個女啫。嚇！我梗係記得啦。我哋係12月3號擺酒嘅，今日係12月4號。係咯。啊！你唔記得啦？我真係唔記得喎。嗱，唔關我事啊。反正我就係知我幾時生個女。係啊，佢記得自己幾時生個女啊嚇，咁咯。咁我哋係而家24年，我哋係07年係嘛？有冇記錯啊？係啦，因為個女08年出世啊嘛，07年12月3號擺酒。橋又走翻嚟呢啲地方。咁我哋第一次拍拖就係應該就係呢個位嘅，類似差唔多呢個位置嘅咯，喺度食牛扒餐定豬扒餐，我唔記得啦。佢仲話有杯葡萄酒，我奇怪咧，點解個葡萄酒咧原來提子汁嚟嘅，80多蚊一個餐，當時都好貴㗎嚇。講緊係04年定02年啊，我唔係好記得，04年應該係。呢度仲係廣東省狂犬病暴露預防處置門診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？你俾隻狗咬咗，你唔打針唔得嘅，係嘛？咁我要嚟呢度打眼針㗎啦。又或者如果你從事寵物行業嘅話咧，都係要嚟呢度打翻眼針先至可以上崗嘅。精神衛生中心。腦科醫院就喺度。即係啲人話芳村其實最出名就係呢度。係啦，以前咧係咁嘅。喺香港咧咁因為有啲人係要送去青山嘅，咁青山就係醫精神病嘅。咁咧喺廣州其實都有精神病院嘅，咁咧其實就喺呢度。其實佢係腦科醫院嚟啫嘛。係。啲人就講到鬼咁樣。咁因為細個係唔識噶嘛，其實咁個説法係錯，就叫神經病。其實神經病同精神病係兩回事嚟噶嘛。神經病係真係可能嗰條筋係咪？精神病係諗唔通啊嘛嚇。你而家啲抑鬱症。係，佢係啦，有少少時啊，抑鬱症或者係其中一種類啫。不過太深，我哋唔好再深入探討啦嚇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其實當時芳村有一段時間名聲唔太好咧，就係因為呢度嘅。咁啊，但係而家就唔同啦，10萬蚊一平方，係嘛？你係想像唔到會咁。面就係地鐵站啦，係嘛？不如行去市場買啲嘢先。好啊，好啊，咩市場嚟㗎呢個？嗰個中市。哦，即係呢度一行入去就係中市，好似係。幾時都係要買餸㗎嚇。買2條菜係嘛？嚟到都唔買啊！咁啊係，冇理由嚟到都唔買嘅。度咧就係嗰啲醫生護士住嘅宿舍咯。定嗰陣時係學校咧，都有可能嘅，都有可能。就喺呢度住，喺呢度行去就中市市場，即係趁仲有得買就快買。因為城市發展會變成點都唔知。係啊，
連威嘢。好難講出奇㗎㗎，樓價高，突然間唔知點解我而家樓價唔高啊，樓係啊價高呢啲擺拆啦，係咪先？連我仲記得嗰棵榕樹都拆鬼賣啦，點知得㗎係咪？風頭我哋經過嗰度10萬蚊一平方，過千唔係過千，係2000萬先至可以係入場費啊嚇！但係一嚟到呢度咧就變成咁樣樣。平時我哋買嗰個買邊個？買種啊，哦好啊，買種。哦阿肥姨係嘛？你拎唔拎到先？依個工場就喺度，呢個就係肥姨啊，大名鼎鼎啊！10蚊有4隻種，就係呢4隻。芳村可以嚟。點都要買下嘅，認住呢檔啦，肥姨總店。有以前係有2個檔口，而家得翻1個檔口，係講緊出邊。喂，呢度咧就係工場嚟嘅。呢度就工場。阿姨就喺度包種，10蚊4隻。佢呢啲啊鹹肉種嚟㗎。我哋好中意食啊！如果唔係話有阿肥姨可以見下咧，我都唔入嚟嘅。以前嘅綠居路咧就有少少而家我哋行緊呢度咁嘅感覺㗎啦。咁啲鋪頭又會養隻貓咪啊，嗱呢度有隻貓咪啊，又有啲小食店啊，各種啦嚇，又有市場啦。咁啊真係唔知幾時會拆到嚟呢度啦。其實呢度已經有啲拆緊㗎啦。不過其實啲房價唔好升好貴嘅，一升又拆鬼晒。係啊，個屋主都想快啲賣啦。你拆咗變成嗰啲咁樣，得個一棟樓有咩人？一棟樓咁好似唔係好啱。阿肥姨一定唔會再繼續擺檔㗎啦，係咪先？不過有時就城市發展啊，咁啊，至於面前呢度咪就係市場咯，都好耐未嚟過中市市場，但係用呢種形式入嚟咧，就真係唔係第一次，唔係第一次。知道點有賣豆腐花、豆漿啊，呢度賣水果㗎啦，呢度係最為熱鬧㗎啦，幾墟冚。係呢個就係肥姨另外一個分店啊嚇，即係喺裏邊咁攞出嚟嘅啫。仲有賣糕嘅，呢度係。超火爆6蚊提子呢一袋，都賣10蚊嘅。啱開箱就係呢一種啦。哇！係夠住啊！市場原來晚上就係咁，我哋都好少，應該唔係未試過晚上啊。好似疫情嗰陣試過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原來晚上係咁嘅，好多工人啊，講明附近有好多工程，咁即係拆緊啦嚇。就未拆到嚟呢度嘅啫，佢哋可能喺呢度附近住啊，食飯啊，係啊，拆咗就又少個地方買餸買平餸。拆到全部好似天堂咁，邊有人嘅啫？即係喺城市好繁囂，咁然之後咧，你突然間嚟翻到譬如話呢度附近啊，中市啊，綠居路咧，以前嘅綠居路咧，成個感覺咧就唔同嘅，個人都冇咁急躁嘅，就唔使去揾嗰啲精神啊嗰啲咯。阿姨傾下偈啊，睇下佢賣嗰啲魚蝦蟹啊幾錢啊，咁個人就會開心翻。又或者賣橙咁，上一集我哋咪買咗啲橙咧，琴晚食過，超甜。嗰邊係10萬蚊啊！係啊，跟住我哋你就揾得到咯。究竟我哋係想保留舊嗰啲啊，還是舊嗰啲一定係會唔見嘅？但係我哋想佢慢啲啊，即係就好似華僑新村啊、花園酒店嗰啲咁樣樣。當時咁你話嗰啲人梗係唔捨得㗎啦，慢啲，同埋俾我哋記錄低佢咁就得㗎啦。何園點啊？成個城市拆晒嘅。其實麻麻地嘅就到最後。嗰種感覺啊嚇。因為你一拆咗啦，你要每個階層都存在先得嘅。唔係話淨係話買得起1000萬一間屋嗰啲人生存㗎。係2000萬。2000萬一間屋，咁你人人都要生存㗎係嘛？咁至於交通路線咧，好方便嘅，大家估都估唔到呢個口一出去咧，其實就係芳村地鐵站 A 出口，或者 A1 或者 A2，其實一樣嘅，兩個站口好近。呢度一行出去就係地鐵站嘅，地鐵站幾方便。
咁啊，隔離咧又有大商場啦，又有好多高樓大廈，睇唔睇到嗰兩棟？啱先講10係嘛？好近嘅啫，其實。呢啲啊，呢個位置一過去咧，就已經係隧道口咯，一過去就黃沙啦，成個地方就出晒嚟啦，就見得到啦。對面幾多起緊？有嗰啲做晒燈嗰啲樣板房啦。樣板房啊，你記唔記得我哋嗰時喺嗰度啊煲煲好？煲好，記得宵夜啊！記得。而家就冇晒啦，冇晒咯。市場係好大，又一小角落咯。呢度仲有連州特色美食啊！哦，係啊，嗰啲牛雜係連州特色美食嚟，仲有芝麻糊世家添，應該係新開嘅。至確認啦，呢度 A2 出口，A2 出口咧出嚟嘅時候係有手扶梯嘅，大家都見到啦。落去咧就要行嘅。11號線係呢度都係11號線嘅其中一部分嚟嘅，芳村站。好期待整好咗之後呢條路唔好咁塞車咯。冇可能嘅係。因為我哋又嚟到東滘北路啊，前邊就粵食路，我哋嗰度食啲晚飯嘅。咁啊，老婆咧就想脆食，我話又飲茶不必了。呢度咧叫做月滿茶居，之前係嗰間好出名嗰個咧叫咩名話？第一我真唔記得，佢都唔記得。第二記得都唔講嚇，即係嗰個唔值得推薦，真嘅。既然唔開名啦，唔係呢間啊，係佢原先嗰間。唔係啊，仲未執晒㗎，叫咩名我都真係唔記得啦。即係嗰啲經營手法就不是太好嘅咯，啲嘢又難食啦嚇，叫人哋充值先至有打折嗰種啦嚇，點鬼乞人憎，服務又唔到位啦。但係 sell 充值咧就好緊張嗰個咯。但係我真係唔記得咗人哋叫咩名。又好少行路。一直往前行轉左，其實就黃大仙。咁啊，呢棟樓整到咁靚嘅咧，月香名宴飲茶嘅喎。我一日朝頭早，第日可以嚟呢度飲茶。朝頭早得唔得？停車又方便，咁鬼大個停車場。咁我哋去嗰度行過去食煎餃，坐地鐵都方便。不過行一段咯。之前係圍住。係，即係未起好嘅。下邊呢度有麗銀腸粉啦，新開張。財神糖水鋪啦，新開張。買水啊，便利店。如果七仔係貴1蚊。上邊就係飲茶咯，茶樓咯。呢條路我哋行緊咧東滘北路，咁啊東滘路係一條好長嘅路。如果你行到盡頭咧，仲可以去到食嗰個叫做牛雜嘅。咁啊，今日我哋應該唔會去嘅啦。其實條街咧幾旺㗎，好多地鋪啊，咁啊有啲係餐廳啊，有啲好似呢啲門啊。咁其實講明咧，裏邊好多人裝修。裏邊咧芳村合興苑，咁啊呢度樓價就相對適宜啲啦，2萬蚊1平方米係嘛？2到3萬咯，係。即係就電梯少啲咯，好似面前呢啲咁咯。加裝咪有咯。係有加裝就有加裝就貴啲嘅啫。係啊。啊。咁你又唔計嗰啲10萬嘅邊個？係啊，10萬就。10嘅。但嗰啲就冇咁有生活氣息咯。而家對面有眼鏡鋪啊，大衛粉麵館啊，就算先頭等陣我哋餃子鋪冇開，都可以食呢啲都得㗎。前邊又有魚蛋粉啊、牛記啊，好多嘢食嘅，好多餐廳嘅，98蚊一份，好多人喎。98蚊。你想食呢個？都可以㗎，好過食煎餃啊！仲有好出名嘅廣寧雲吞，趁有位不如呢度啦，嗱就嗰個位，或者入邊好啊。你想食牛雜煲定？我想食牛雜煲多啲，係嘅。煎餃我中午都食過，不過冇所謂啦。但係呢度吸引啲嘅。嗱，呢度抵食啊！真係咁啱，今日直播嘅時候有觀眾問邊度食羊肉煲咁，其實而家開始策劃間㗎啦。仲有一間嘅，不過仲有一間凍啲先。財神嗰啲咪咯。係啊，凍呢芳村啲嘢抵食啲。紅燜羊肉煲2斤以上特價38蚊1斤，係咪呢個？係啊，平時人哋賣啊68啦。係啊，咁啊仲有一揀紅燜定清湯添，我哋決定要清湯。應該可能好食啲嘅。係。咁啊，仲有下邊價格就不一一細讀啦嚇。咁啊，仲有啲小菜㗎，豬手啊、
黃鱔啊、涼瓜牛肉啊，咁啊各種都有魷魚酥啊，鮮雞煲98蚊一份嘅，鵝乸煲168半隻，多啲人嚟，人多好，人多好。人少啊！呢邊仲有沙姜豬手啦、菜花炒燒肉啦、水煮牛肉啦。芳村食嘢肯定係平靚正，唔使講，價錢一定唔會話劏你一頸血嗰種，冇可能。我哋再叫多個河粉，呢個份蔬菜咁嘅嘢食就到咗啦。總之你唔好理佢幾多斤乜嘢好啦。呢煲76蚊，係啊，成煲齊晒，清湯幾蚊啊？喂，又有馬蹄，不過我哋咩都齊啦。咁叫到呢啲菜，老細喺邊度賺你錢咧？就係個河粉同個菜嘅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呢煲咧呢煲啊真係就蝕就唔好蝕咁多，賺唔好賺咁多啦。啊！但係咧河粉咧就梗係賺咧20蚊係嘛？菜都係，咁都正常啦係嘛？我哋而家咧就咁嘅，老婆識食啊，我唔識食。佢話咧，首先你要等佢滾咗先飲湯，飲咗啲湯啦，咁咧再食肉，咁啊滾起咧就熄得火㗎啦，或者熟啊煮埋啲菜咁就得㗎啦。嗰啲羊腩嚟㗎，帶骨㗎，帶皮㗎，有埋呢啲就冇咁熱氣啊，仲有竹蔗添，馬蹄咁啊冇咁熱氣啦。醬料都係有嘅，咁啊好簡單嘅啫嚇，腐乳、辣椒圈、豉油咁咯。咁然之後咧，老婆咧就話啦，已經開始滾啦，咪要夾定啲馬蹄啊、紅蘿蔔啊咁咯。呢啲係好家常嘅做法啊，嚇！哇！嗰啲羊肉，夠晒酥啊！哇！啲羊肉幾靚。嗰啲咁，仲有一盤蔬菜，諗唔到咁大盤嘅喎，唔使買菜啦，可以。幫佢畢啲羊，畢啲羊要啲湯咁咯，嗬？係咪先飲咗啲湯先㗎？梗係飲啲湯先。飲湯先，畢啲湯。客嘅多啲，所以咧就冇辦法話兩個人8張大台嗰啲咁嘅做法㗎啦嚇。哪裡是私房錢？請阿姨吃飯今天。呢個湯咧唔係純粹係清湯嚟嘅，有熬過嘅，有骨湯嚟嘅。好腍啊！哇，靚喎！好腍嗰啲羊肉。好易咬，啖湯就好鮮甜啊，鹹味多咗少少，但係可以接受。試下呢嚿唔點醬汁，試下先，唔點醬汁啊！再晏啲嚟都未必有位喎，佢又唔係完全知道話一咬即開嗰種係有咬口嘅，有時候一咬就開未必係一件好事。有咬口，啲肉都唔算有雪藏味啦，咁樣啊，好新鮮啊，起碼有酥味啦，我仲食到。太熱氣咧，就可以食下呢啲。你啊喺廣州揾雲，你都可能冇嘅30幾蚊一斤嘅。係，好難。好難，多咗60幾嘅。有啲就100幾蚊就做到。佢淨係啲羊肉嘅已經收你100幾蚊啦，然之後仲有配菜咧。所以你啊跟我哋食你就知啦。呢度起碼都仲有啲紅蘿蔔啦。其實你就唔需要理會佢話，有冇夠唔夠2斤，什麼76蚊抵唔抵呢煲？係啊，嗱，你就係計差。你就係諗呢一樣嘢得㗎。你淨係飲煲湯你都食啊嘛。係啊。平時我哋喺市場買都30幾蚊斤啦。你仲要煮咧？仲要煮咧？仲有嗰啲唔使錢嘅，係咪？個爐咧啊，真係靠盤菜嚟賺你錢嘅啫。咁啊賺嘅就係呢啲啫嘛，靠菜啊嗰啲啊，茶位啊咁啊。茶位啊嗰啲咁。試下有點醬汁嘅。呢嚿淋過先頭嗰嚿好多好多，點嗰啲醬汁咧都係食到嗰啲酥味嘅。
可能腐乳我落得少，不過唔緊要。我嚟試埋個帶皮嘅，老婆最中意啊！佢話食羊肉咧唔帶皮咧，就叫老細退錢啊！新疆嗰啲唔帶皮。樣啊！哦，佢又繼續食啦，一碗70幾蚊抵啊真係。梗係抵啦，大佬。一定要攞啲竹蔗咧先清甜我都未人揾到啊，平過佢啊！冇啊，揾唔到。冇啊，揾唔到啊，真係。所以你要攞隻腳行穿先至有啊。咁你又可以嗱，我哋今次啊冇開車嚟啦，就坐地鐵嚟啦。咁你可以跟住我哋咁樣嚟食。幾豐富佢啲碗。梗係正啦。羊腩啊。係啊。羊腩先好食㗎，其實。而家20度，不過有北風，食羊肉煲咧就最啱㗎啦。而家我哋加咗啲清湯落去，咁咧等陣就要煮蔬菜啊，同埋河粉咯。我哋依家咧係坐喺呢個充電寶隔離，充電寶即係咩？即係香港人稱之為尿袋的東西啦嚇，免費使用10分鐘嘅，就坐喺呢度隔離嘅。份量都多嘅，同埋咧品質唔差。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嚇，如果多嘅品質差咧，就不如不多。佢呢個品質係好好，而且咧，就算粟米都幾好味。再點呢啲，哇！牛加湯都係清湯底嗰啲湯嘅。超正！已經食咗一輪，其實已經飽㗎啦。羊肉咧已經係接近尾聲啦，食到仲有咁多嘅喎。千祈唔好俾佢以為係咁多嗰啲配菜啊蒙騙咗，以為冇乜羊肉嘅啫，超值。再竹蔗好好食啊！啊，竹蔗好食係咪？先頭爭啲想買竹蔗㗎啦，驚拎唔到，冇買。而家又有竹蔗食啦。而家又叫做黨參又有剩，好多料啊！大家都食得好開心啊！飽啦，喺度打包緊，真係好多。最尾埋單128蚊。咁啊，其實所有食物咧都係食咗一半嘅啫，個粉啊唔止一半添食咗。你點食2斤羊肉啊？再嚟多2個人都得，真好食。差唔多3個啦嚇。後咧就打包一份俾個女，咁咧就喺隔離呢度買咗一個未煮熟嘅雲吞，我係包好咗㗎啦，12蚊。而家係7點半都未夠，超級火爆，已經冇位啦。嗰度有一個位，嗰度有一個位，好勁啊！大家都食得好開心，我哋係食飽飽，呢度真係好好氣氛。室內咧就一半上座率啦，半戶外呢度咧就90%㗎啦，已經係。都剩翻面前呢2張細台咯，怪唔得先頭老闆娘係都叫我哋想我哋坐細台啦。我而家明啦，因為好多人嘅真係。係啊，佢叫我哋坐呢2張，咁咧右邊呢張咧，後邊嗰度嗰個阿姐喺度係咁煲煙啊，而家又派緊啦。我哋唔坐嗰度，我哋寧願坐嗰個角落頭。啱嘅係冇錯嘅，係啊，咁係咁噶嚇。老城區啲食客食過有咁樣嘅質素，算最平啦，真係最平㗎啦。係啊，不過咁喎，大家又要留意一樣嘢，可能天氣好凍嗰陣又未必係呢個價喎。唔係，佢都係呢啲價。都係呢個價啊，咁啊好實在啦。係啊。咁啊好厚道啦，如果唔係就冇咁多捧場客啦。不過應該天熱啊，冇人食羊肉。係天熱就邊鬼個食羊肉咧？就牛骨煲咯，我見到裏邊嗰個牛骨煲幾誇張，一座山咁。4個人都食唔晒。裏邊我見到8個人，8個阿叔喺度食，喺度嗒嗰啲羊酒嚟食。不過人哋太開心，我冇理由影人哋啦。所以你跟住我哋去，係揾啲平嘅俾你哋。周圍揾嘢食啦，好似今日呢個旅程咁。咁啊，市場嗰部分咧，大家如果唔去，其實可以跳過嘅。你可以跳過㗎嘛？係。嗰啲就可以跳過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如果有船都唔錯，咁你咪坐地鐵去到芳村咯。但係我覺得係值得㗎嚇，值得坐嘅，值得坐嘅。如果總之你係都唔坐船，你芳村地鐵站 A1 出口出嚟，行過嚟，慢慢行，佢唔係嗰種荒無人煙嗰啲感覺啊！大家啱先都見到㗎啦。其實呢度真正廣州人仲多，因為老城區拆啊，什麼大河路啊，大同路啊，嗰啲咪搬過嚟呢度咯。西關嗰啲啊，
咁我搬過嚟呢度住咯。西關嗰度就整地鐵啊、大同路啊，即係嗰個黃沙地鐵站啊，佢咁拆咗咪過嚟呢邊咯。最多就係荔灣，包括芳村，係就越秀都好多外地人嘅。越秀多外地人，嗰啲人買啲學位房。天河最多咯。天河唔使講。天河就全部都係白雲仲多，除咗同德圍之外，同德圍都多，但係同德圍唔算個比例就好翻啲。飽咁啊，可以周圍行下街，好恩愛啊！呢邊停車又方便，喜歡點停就點停。大仙都好多。黃大仙，佢即係往前行就係㗎啦。係啊。平時咧，我哋係揸車多，揸車好有好有唔好，唔好嘅咧就係呢啲咧，永遠你都會跳過嘅。係啦，同埋咧揸車咧，你啲觀眾唔知道有幾遠㗎。係啦，一陣就到啦咁樣。又揸車，係好鬼遠㗎。其實唔係好遠。係啊，唔遠㗎其實。只不過我哋懶㗎咋。係。揸車嘅好處咧，就係唔使攞咯嗱。唔使攞咯嗱，而家拎到哇好重，仲要攞翻去俾個女。同埋咧，我而家終於記得嗰個乜乜新村，即係嗰個唔好食嗰間咧，叫咩名啦？不過我都係唔會講嘅，係啊，因為佢而家仲做緊嘅。你話佢全線執晒，我攞嚟講啫。真係，又或者第間好食咧？都唔係嘅，仲有呢個仙廟燒雞都係唔錯㗎，平靚正，夠大份。又有食煲仔飯又平。對面仲有一個桂林米線，嗰個啊普通咧冇。就冇以前咁精彩啦嚇，但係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對面桂林米線，桃園美食應該係叫做話翠城哦。點解翠華食粵菜咧要去到？翠華係食港式茶餐廳㗎嘛，翠城都唔錯嘅。咁啊又係呢種老街坊嘅感覺咯到嗰個近地鐵站多啲咯。交通路線啊簡單啦。先頭大家都見我點樣行㗎啦，正前方沃爾瑪 Walmart， 大家應該知咩 Walmart 啦吧？外國人都知啦。係啦，喺美國工作冇理由唔知。零售商即係 Sam's Club， 咁啊喺正前方嘅啫。然之後咧往呢條叫咩路啊？呢條記得呢條叫榮興路。哦，榮興路啦。你點解知道佢熟咧？就係咁解啦。我都係啊，翻到北京路咧，其實我有啲路我係唔記得㗎。識㗎，特別海珠區啲路。唔係啊，你係知道嗰條路，但係你講唔出個名㗎。講唔出個名。係啊，我就係北京路，我點會唔熟啊？我喺嗰度大嘅，定係咪？荔灣嗰幾條咩大同啊、松貴好多人認得到啊。咁啊要望一望榮興路，係榮興路咁樣咯。咁啊知道啦。邊燈光好猛，嗰度再行前少少。就係沃麥咁啊，沃麥咧，呢度有個小學，就呢度叫合興苑小學，合興苑小學，合興苑小學咁光㗎，住幾好啊，幾有生活氣息啊，啲燈開得齊啊，即係你又唔使話有中醫館，西關嗰啲好舊嗰啲太舊啦，又有賣衫啊，人又夠多啲樹，你睇下幾茂密，係啦，大型超市又有，係廣州市中心都冇晒，廣州市中心都冇大型超市，冇晒啦，係啊。呢度生活係幾好，我哋都好中意芳村。就算熱天咧，上邊見咁多樹都係啊！如果我哋係真係會置業嘅話，首選就係呢度。係啊，900蚊啊，2部車啊，可以停。係啊，停車費幾平啊呢度。我哋嗰度1000幾蚊啊。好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我哋要翻屋企攞啲牛腩俾個女食，羊肉啊，羊腩。